you are up in space. I sit here by myself. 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唐便譯嘅 Kate》，一個喺德國 working holiday 緊嘅香港人。咁上一集呢，我哋就去咗維也納嘅歌劇院度睇歌劇啦，同埋去試佢哋嘅咖啡館嘅。咁今集呢，我哋就會去佢哋嘅文青區 Neubau 同埋佢哋嘅國家圖書館度睇嘅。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呢，咁就要睇埋落去啦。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首先呢，我哋就嚟開箱一下我哋喺維也納住嘅 Airbnb， 每一晚嘅價錢呢就係51歐元，我哋就訂咗2晚啦。咁佢入邊就會有2間房同埋1間嘅浴室啦，而浴室入邊呢就會有一個企缸啦，同時亦都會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入邊亦都有雪櫃啊、洗碗機啊等等嘅一啲基本嘅烹飪嘅工具。而呢個呢，就係其中1間嘅臥室啦，咁就係比較細少少嘅。另外1間呢，就會大少少啦，亦都有電視同埋風扇等等嘅。呢個地方呢，亦都會有電梯啦，門口呢會有一個鎖匙盒嘅。咁輸入密碼之後呢，就可以攞鎖匙直接開門噶啦。喺早餐方面，我哋嚟到維也納好出名嘅文青區 Neubau 嚟揾一啲特色嘅早餐。呢度亦都有好多有特色嘅商店，例如係 coffee shop 或者係唱片鋪等等。如果你中意懷舊嘅嘢嘅話，就一定要嚟呢一邊行下啦。今次呢，我哋就揾咗一間 Google 評分非常之唔錯嘅 coffee shop 啦。咁雖然呢，佢就係有少少難揾嘅，因為佢呢就收埋喺一間服裝鋪嘅後面。但係你可以見到嘅成個嘅佈置呢，亦都係非常之有風格啦，而且人呢亦都係唔多嘅，所以我都非常之推薦嚟呢一邊。咁我哋呢就嗌咗一杯 cappuccino 啦，同埋佢哋一個早餐嘅 set 嘅。早餐方面呢，佢哋就有呢個自家製嘅麵包啦，配搭唔同嘅醬料，例如係牛油果啊、茄汁豆、乳酪等等嘅，味道呢亦都相當之唔錯。成個氣氛同埋環境呢非常之舒適。喺早餐之後呢，我哋就去咗附近嘅鋪頭度行下啦。呢度除咗有好多唔同嘅打卡 coffee shop 之外呢，亦都有好多有特色嘅鋪頭啦，例如係古着、唱片鋪同埋書店等等嘅。但係呢度嘅店鋪呢，嘅營業時間呢都係比較隨性嘅，例如門口呢亦都冇明確嘅開門時間啦，所以鋪頭其實開唔開呢都係好睇運氣嘅。第二站呢，我哋嚟到維也納其中一個最著名嘅景點就係美泉宮啦。呢一座宮殿呢，以宏偉嘅建築、精緻嘅花園同埋悠久嘅歷史而聞名嘅。佢亦都係維也納嘅主要旅遊景點之一。宮殿入邊亦都有好多陳列品、藝術品同埋皇室嘅居住區。但係呢，宮殿入邊呢就係唔俾拍照嘅。由佢哋嘅地圖我哋可以睇到呢，佢哋嘅花園呢係非常之大嘅，亦都主要分為幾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呢就係大草坪啦，咁就係有一片廣大嘅草坪，可以俾人休息或者係散步等等。第二個部分呢就係巴洛克嘅藝術花園，主要呢有好多對稱嘅花壇啦、噴泉同埋雕塑。而第三個部分呢就係玫瑰園啦，種植咗好多唔同品種嘅玫瑰花。而第四個部分呢就係一個綠化嘅區域啦，有好多高大嘅樹木環繞，形成呢獨特嘅形狀。除此之外呢，佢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收費區域啦，例如係動物園啦、溫室同埋迷宮等等嘅。成個花園呢亦都非常之大嘅，如果要行晒嘅話呢，需要成日嘅時間。沿住花園一直向上行呢，就可以俯瞰成個維也納嘅景色。再向上行呢，就會到達美泉宮嘅凱旋門。入邊呢，亦都會有一間 coffee shop 啦。如果行到餓咗呢，都可以食嘢嘅。
You don't say that it's over now that it's over. We used to talk about getting older. We said we hold on, but now it's over. It can't be over. 參觀完宮殿之後呢，我哋就翻去市中心去奧地利嘅國家圖書館啦。由於琴日咧係星期一啦，咁佢就係閉館嘅，因此咧我哋就決定嚟多一次。入圖書館嘅時候咧，亦都要小心，因為佢咧有唔同嘅區域嘅。如果想去佢嘅打卡熱點嘅話咧，就記得個名叫做 Punkt， 咁就需要購買門票啦。咁每一個成人咧就係10歐元嘅。喺行上2層之後咧，就會嚟到佢哋最出名嘅國廳啦。入來之後咧，可以見到非常之華麗啦，有好多獨特嘅雕塑啦，同埋佢哋最靚嘅天花板壁畫啦。除此之外咧，亦都有好多歷史價值嘅藏書啦，例如係手稿啊、地圖啊、音樂樂譜等等，有好高嘅歷史或者係文學價值。喺晚餐嘅時候咧，我哋就嚟到維也納必食嘅豬肋骨餐廳啦。而呢一間餐廳咧位於地下室，如果想要去嘅話咧，就記得要提早訂位啦。我哋亦都非常之幸運啦，咁啱有人取消訂位，所以前一日咧我哋亦都咁啱訂到位嘅。不過由於人太多，所以即使有訂位咧，都需要大概等15分鐘咧先至安排到位置。如果喺官網上面訂唔到位咧，亦都可以試下打電話親身前往問下究竟有冇人取消位置嘅。一入內可以見到餐廳嘅建築同埋裝修都係非常之簡樸，而且富有歷史感嘅。而且台面上呢，亦都會有一盞燈啦，你就可以揀佢嘅顏色啦，或者佢亦都會有一個漸變嘅模式俾你選擇嘅。喺食物方面，我哋就嗌咗混合口味嘅豬肋骨，我哋揀咗蒜蓉同埋辣椒口味。豬肋骨淋上大蒜同埋辣椒口味嘅醬汁之後呢，就會即場放入烤爐入邊烤熟。可以睇到外表咧會有少少嘅焦香，而輕輕一切嘅話咧就已經係骨肉分離㗎啦。份量咧亦都非常之多，2個女仔食嘅話咧就已經非常之飽啦。而我自己咧就特別鍾意食大蒜嘅口味，因為大蒜味道非常之濃郁，亦都係我認為嚟到維也納必食嘅美食之一。喺第二朝早 check out 之後咧，我哋仲有少少嘅時間，所以我哋就嚟咗維也納嘅白水藝術村啦。呢一座建築嘅特色咧，在於外表用咗大量嘅曲線同埋大膽嘅色彩配置。喺外觀上咧，亦都種植咗唔同嘅綠色植物。呢一座建築咧係一個住宅嚟嘅，所以我哋就冇辦法去參觀內部啦。不過咧，發展商亦都喺對面起咗一個藝術村，入邊亦都會有好多有特色嘅商店。亦都係紀念品商店買咗佢哋嘅莫扎特朱古力啦，牌子咧就係 Mirabelle 嘅開心果味，1包8粒，售價4.5歐元。外層咧就係朱古力味，而中間嗰層咧黃色嘅就有啲似月餅嘅蓮蓉味，最內層嘅咧就係有少少甜味，但係咧就唔係好食得出嚟開心果嘅味。話咁快咧就要搭火車返去法蘭克福啦。咁今集嘅躺皮日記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想知道下一集會去邊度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咧，亦都可以 like、comment 或者 share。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拜拜。